依家咧系晏昼6:30啊，星期三啊，就讲紧上海街咧，呢、這个琴日都睇到噶啦，未有时间整条片，我之前睇过啦，就讲42至46号呢个忠和商业大厦中心啦、啊，地下嘅2至3号舖，建筑面积300呎，找换店，租金36000到啊，咁就成交咗1518萬，依批系坚噶啦，坚噶啦，注册咗噶啦，回报2.85厘，咁啊就讲紧1000多万，每面面负面睇下咧，之前睇过条片。我望住后面呢间找换店啊，呢、這个找换店嘅位置，咁啊转过先。在里面啦，咁就讲紧系呢个上海街呢一度嘅，咁啊蚀羊最惨啊，冇计啦而家，好似咁样，好望住呢个位置，望望楼顶。